點解今日咁 Q 咧？我需個學生 plan 俾你簡單啲，你而家俾我諗下啦，就係呢個40格俾你啊！而家市面上太多美容院都話自己單次收費，但係去到埋單嘅時候咧，就 sell 到你 PK 喎。我哋 Check Beauty 咧就幫大家實測一下邊間店係好店，邊間店係黑店。今日我哋小家美容院喺 WhatsApp 度預約咗一個380蚊嘅療程，話冇任何嘅隱藏收費，仲要我放心喎。不過後續又講可以向職員去了解街購嘅事宜，究竟係點嘅咧？一入到去見到個環境都好乾淨，又有格調，裝修係屬於少女嘅風格，好 lady，感覺都幾放鬆嘅。填完表格講完細節之後，就準備入房做療程啦。做完之後會同大家即時分享下係咪真單次收費，仲有真實嘅感受。大家準備好未啊？飲杯暖水先，舒唔舒服啊？舒服啊嘛？幾特別㗎？呢個係獨家喎，你差唔多。小姐都係有冇少少椰粉咧？有啊。嗱，你望下啦，天係黃嘅，咁同埋有少少暗暗地嘅見到係。咁我哋呢個正價價2680蚊咯。咁我哋如果40次就係95至85次。20次係51000，40次係96500。呢個係幾多分鐘啊？30分鐘。30分鐘。哇，都幾貴喎！即日購買40格嘅話，我哋半價啊。唔考慮啊，好貴啊！不如咁，我即時而家免費 upgrade 你咧，40次每次1個鐘啦。都唔使啦，都好貴啊！你做分期嘛？唔做啦，唔做分期啦。我啱啱做完，我都未知之後個感覺係點。呢部機咧，佢最重點咧係幫你咧將你成個微循環打好啊！跟住記住個眼睛，唉，算啦，你個價錢我覺得太貴。係咯，我知啊。我哋今日咁 Q 咧，我需個學生 plan 俾你簡單啲，你而家俾我諗下啦，就係呢個40格俾你啊！你有咩價？跟住我再要送多5000蚊俾你做下我哋啲 facial。咁點解你一開始唔同我講有呢個優惠？你真係呢個？咁我都唔係學生。我見你今日件衫咁 Q，我話你係學生咯。我件衫個碌就算係咁 Q，同我身份都唔成正比咧。咁你唔係咁用入去我講到嘅。我唔中意咁嘅感覺啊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哇，先鋒啊，同家。不過佢都係獨自攞到屈嘅咋，我足心落嚟似老買老咋。算啦，我翻去考慮下先。簽完名啦，你諗唔諗下點解？考慮下先，考慮下。如果係你就啱咗，考慮到細個。同大家分享下今次探店嘅體驗，美容師嘅手法係溫柔嘅，過程都冇特別，但一出到房即刻被指示入黑房，一開始就已經 sell 我原價 over 10皮嘢嘅 plan，我梗係話價錢貴㗎啦，之後就話俾半價我再話貴，就加碼話俾個學生優惠我，哇！我即時覺得好驚訝，咁樣 sell 客人嘅手法實在離譜咯。當佢拒絕咗顧問之後，佢即時黑面，全程 sell 咗我13分鐘。阿 Check 嘅小貼士係，如果冇定力招架唔住，就千祈唔好試。阿 Check 係會列佢為一間黑 sell 嘅店，環境我係會俾4分佢嘅，服務3分，黑 sell 程度4分。CP 值1.5分。想睇多啲探店影片就快啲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ex 啦。